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咪咪啊。今次有呢條片呢，就會帶大家去3日2夜嘅大阪旅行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坐地鐵去緊環球影城。我哋呢個 channel 呢，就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旅行，介紹下唔同旅行景點嘅唔同嘅旅遊勝地啦。大家都可以身在家中呢，都可以好輕鬆咁感受到去旅行嘅快樂氣氛啦。可以喺屋企見識到唔同世界各地嘅風景。見到啦，其實一路上風景都幾好嘅，就係坐地鐵都唔會覺得好悶咯，就係咁。出咗地鐵呢，就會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商鋪啦，可以俾我哋買嘢嘅。裏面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嘢嘅，有帽啦，有耳環啦，有首飾啦，仲有公仔，其他好多唔同嘅主題角色，可以任我哋揀嘅。仲有食得嘅嘢啦，總之就係任你揀。不過呢，最後都冇買到嘢嘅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度食嘢啦，食壽司，有唔同嘅，又有撈，仲有個烏冬啦，都幾好食嘅其實。食完嘢呢，就繼續行。而家係行緊去環球影城。
入到環球影城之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好大個地球呢，就寫住 University City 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呢度其實都算好多人啦，所以比較逼。我哋頭先同咗個地球影相啦，然之後影完相之後呢，就發現其實人呢都唔算好多，而家比較少，所以呢就好快入到場啦。而家行緊路。一入到場呢，就已經有唔同嘅角色喺度歡迎我哋啦，係咪好得意啊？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哈利波特區域啦。入到哈利波特區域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咧好大嘅架火車啦。呢架火車咧就係哈利波特嘅一架咧好重要嘅火車。呢度遊客都幾多下㗎。旁邊嘅建築咧都唔錯嘅，幾有特色。呢度有好多個小黃人啊，好可愛啊！我哋出咗去區域之後呢，就有4個小黃人。呢啲小黃人呢都各有特色嘅，有啲呢戴住綠色嘅頭髮啦，你睇下嗰個，佢哋跳緊啲舞呢都係好得意嘅。沿途都好多唔同嘅遊客喺度睇緊呢4隻小黃人表演啦，都幾受歡迎，睇個樣。我哋而家就去咗 4D 影院睇哆啦 A 夢啦，因為佢哋開場嘅時候呢，就唔俾人影相嘅，所以呢就冇影到好多。不過我覺得麻麻地，唔太推薦。睇完之後，我哋就去侏羅紀樂園玩激流啦。而家行緊過去。
呢度呢，激流就係要買雨褸嘅，因為呢就係啲水會整濕身啦，所以我哋買咗2件。呢個激流呢都好刺激，好好玩啊！大家都好鍾意。一路上咁多遊客呢，其實都覺得幾煩下嘅。不過呢，都係覺得呢度好受歡迎啦。但係呢，我哋而家嚟到咗馬里歐樂園啦，呢度有超多飾品啊。但係呢，因為呢，耀西樂園冇開呢，所以我哋冇得去玩啦。我哋玩咗富巴樂園裏邊呢，好似過山車咁，好刺激咯。但係因為呢排極長龍咯，所以裏邊呢就有加速嘅情況啦。排隊排咗好耐，你睇下幾多人。可以睇到咧，呢個馬里歐嘅樂園呢，就景色就都極度還原啦，佢好靚啦，同埋呢，朝頭早嘅景色同夜晚嘅景色都唔同嘅，真係好靚。
我哋而家就嚟到星星樂園同埋小黃日樂園啦，但係因為咧人太多，我哋就冇上去玩嘅，就喺度遠遠咁睇咗一睇。我真係發覺咧，呢個地方咧就係真係越夜越多人噶啦，呢個地方。就咁樣結束咗呢一日嘅行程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返酒店休息。我真係超中意呢個樂園咯，呢個地方呢，真係好還原，好有同感啦，我覺得好中意啦，總之就係。而家呢，我哋嚟咗第二日啦，朝早起身就出咗嚟。我哋呢，就嚟到有6層嘅 Donkey 啦，我哋可以喺呢度買手信俾啲親戚同朋友啦，仲有同學。我哋而家準備去停車場攞返架車去機場。而家呢，就準備上飛機返香港啦。我哋3日2夜嘅旅行呢，就咁樣就要結束啦，即係有啲唔捨得啦。不過呢3日2夜我哋玩得好開心啊，認識咗大阪呢個地方呢嘅人風土人情啦，了解咗好多唔同地方，了解咗呢個地方好多唔同嘅樂園啦、地方啦。上到飛機上面真係好唔捨得。大家都見到啦，今日呢係有少少落雨嘅，所以呢就係玩唔到好多嘢，就只可以上飛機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記得留意我哋更新喎，真係推薦大家都去大阪玩。